歡迎大家繼續收睇 Watch Catalog 嘅。咁我諗澳門或多或少都造就咗我去搞呢一個 channel 嘅，因為咁細嘅地方呢，啲錶鋪嚟講呢，又出奇地都算幾齊嘅。而因為咁呢，呢個 channel 呢，亦都令我認識咗好多澳門界鐘錶狂熱嘅分子啦。而我亦都有幸咁受到佢哋嘅邀請，參加咗佢哋嘅一啲錶聚嘅。相信喺澳門嘅鐘錶愛好者呢，都集中晒喺呢一個 group 度，集中晒呢個錶聚度。而我哋都有一個 WeChat 嘅 group 嘅，咁個 group 嘅主人翁呢，就主持人啦，就叫做 Alex 嘅。咁喺澳門呢，玩得錶應該都冇人唔識 Alex 嘅，因為 Alex 本身其實都非常之傳奇啦。佢本身係一位專業嘅珠寶鑑證師啦，同時亦都有去教學啦。而佢亦都從事一個鐘錶嘅買賣啦，擁有一個鋪頭啦，叫做 Alexander House 嘅一個鋪頭嘅。而呢個錶聚亦都係由 Alex 去統籌啦，咁一年大約會有幾次到啦。你會見到每次錶聚呢，大家啲錶友呢都會攞晒自己啲珍藏啦，擺晒出嚟俾大家隨便去睇嘅。當然我哋睇嘅過程亦都會好小心啦，唔會整翻人隻錶，亦都唔會你會見到唔會錶撞錶嗰樣嘢嘅，排得好整齊，咁大家睇完都好有手尾嘅。你會見到無論金嘅 Nautilus 啦、地通拿啦，就咁就擺到嘅啫，真係隨便咁睇，你會見到非常之震撼嘅，每次都咁啊！大家都追晒埋去咁樣睇大家嘅珍藏啦。咁而今次你會見到亦都新加咗一個顯微鏡嘅一個功能啦，方便大家去追唔同嘅錶啦，睇下啲細節啊。咁大部分錶呢，我都有拍到啲片俾大家睇一睇嘅。我哋先睇一睇一對陀錶啦，由博物館嘅同事帶出嚟嘅。佢就成日都強調呢，玩舊款嘅陀錶呢就好抵玩嘅，因為可能幾千蚊呢就買到好特別嘅一啲機芯啊，好複雜嘅一啲機芯啊。而呢一隻呢就係 Long 展啦，而呢個機芯其實就係 13ZN 嗰個技術嘅，你會見到咁樣好好睇嘅陀錶又大隻呢，咁你會見到好清楚。Minerva 亦都係啦。咁嘅機芯其實幾千蚊就買到㗎啦，呢啲舊款。咁因為有好多錶啦，亦都唔係話隻隻我都識嘅。咁我好快咁俾大家睇一睇，由當日帶咗出嚟嘅錶款有啲咩啦。而呢隻就係 IWC 最近推出嘅白陶瓷。而呢隻亦都係 IWC 啦，小王子嘅 Big Pilot， 一個第一代嘅 Big Pilot 小王子啊嘛，仲係用緊立體字啦。我自己其實都好想去收藏呢一隻嘅。而呢度都專登揾兩隻同 Georgenta 有關嘅錶款啦，左邊就係一隻46mm 嘅 Engineer 嘅款式啦，而右邊就係 Royal Oak 啦，大家俗稱呢個款就貓頭鷹嘅一個款嚟嘅。當日亦都有兩隻 Montblanc 啦，咁我一齊影啦。左邊就一隻銅錶嘅款啦，而右邊就係最新鮮推出嘅一個綠面啦、綠圈啦，用冰川做一個概念嘅。呢隻咁得意嘅造型呢，就係一個中國嘅牌子啦，上年先成立嘅一個老虎嘅造型啦，時間同分針個顯示都係靠隻眼睛。咁就限量300隻嘅啫，定價就大約6000蚊港幣啊，澳門幣左右啦。我自己當日就帶咗右邊呢隻 JD 啦，就我自己嘅，亦都見到有隻 JD， 所以我都拎埋一齊做一個比較啦。咁當然你會見到左邊嗰隻嗰個工藝上，梗係勁過嗰隻好多好多啦，價錢亦都貴好多啦。咁但係亦都有翻嗰個味道喺度嘅。你會見到嗰個工藝呢，真係好誇張。入邊嗰啲雕刻呢，甚至乎嗰個藍色面呢，有一個放射紋嘅，好隱約見到。成個手工其實做得好靚好靚。咁 JD 都算係我一個。咁現場亦都有多勞力士啦，咁我就揀咗兩隻比較特別啲嘅款式啦。不過我自己就唔係勞力士專家啦，所以我都唔係太清楚呢兩隻，主要俾大家睇一睇個款啦。而呢隻就係 Bulgari 嘅 Finissimo 啦，同一個紋身師嘅一個合作啦。咁呢啲款呢，有時你真係連喺鋪頭度呢都冇機會睇，反而喺標聚呢，你會見到更加多呢啲奇特嘅一啲款式啦。又或者好似呢隻 Chanel J12 咁啦，你都知佢係一個特別版嚟嘅，但係當然一時三刻你未必記得嗰個細節啦，因為
現場實在太多錶啦，咁你就記得呢隻係一個特別版嘅 Chanel 嚟嘅。咁亦都有隻5711嘅玫瑰金版啦，咁就咁放咗喺度俾大家隨便去觀賞。咁市價好似都差唔多200萬㗎啦呢一隻。而呢度亦都有隻 AP 嘅26470啦，鋼版啦 Royal Offshore 嘅計時款啦。曾經我喺二手鋪見過呢一隻，個價錢都非常之吸引嘅，當時都有啲後悔冇買到嘅。咁依家其實都已經都唔價值不菲嘅啦，呢啲款都。咁啊，講開 AP， 亦都有2隻 Vintage 嘅款啦。通常呢啲 Vintage 錶都係 Alex 本人嘅珍藏啦。咁啊，左邊嗰隻係一隻問錶啦，亦都會見到一個 Jumping Hour 啦。右邊嗰隻都非常之獨特嘅一個 AP 啊。咁亦都有隻 Roger Dubuis 嘅 Excalibur 嘅 Carbon 陀飛輪版本啦。成隻錶就好輕嘅。咁呢隻其實個定價都講緊170幾萬㗎啦。現場睇其實就真係好靚、好獨特嘅一個錶款嚟嘅。而呢隻就我都唔係好 sure 嗰個牌子點樣讀啊，淨係知道佢呢個牌子就同嗰啲 NBNF 嗰啲好接近啦，都係一啲好科幻啊、好破格嘅一啲款啦。咁平時真係冇乜機會會見到嘅，除非你錶鋪啦，錶鋪都會見到。咁錶序就有呢個好處，就係呢啲好獨特嘅錶你都會見到咯。而呢隻就係台灣牌子 Time Record 出嘅一個紀念翻 Daniel Nebel 嘅一個手錶啦。咁啊 Daniel Nebel 其實就係瑞士嘅一個獨立製錶師啦，係非常之出名啦。咁好不幸咁2020年就離開咗我哋啦。亦都有翻呢隻嘅致敬款式啦，用翻佢最經典嘅一個 freestyle dial 嘅一個結構啦，有翻個鐮刀形狀嘅一個分針顯示啦。咁6點鐘亦都會寫翻 In Memory of Daniel Nebel 嘅一個字眼嘅。咁成隻錶就鈦金屬去做啦，有翻個好突嘅藍寶石玻璃啦。而背面亦都會寫翻阿 Daniel 嘅出生年份啦，同埋死亡嘅日期啊、年份咁嘅。咁啊，錶最過癮嘅地方就係一啲奇特嘅款，你都會見到啦，好似呢隻咁咧，香港嘅一個牌子啦，都幾新進。咁就好記得佢哋啦，呢個牌子，因為個價錢非常之相宜啦，但係亦都用咗一個科幻嘅一個題材啦。冷眼睇有啲款呢都幾似 NBNF 嘅，但係價錢當然係爭一橛啦。所以佢哋嘅錶其實都幾好賣嘅。而呢隻就係一個中國嘅牌子啦，叫做 Sigma Design。而呢個款呢，亦都上年攞咗2021 GPXG 嘅一個獎啦。咁整體佢哋啲錶款其實都唔錯嘅。咁呢度亦都有隻女士嘅 Breguet 啦 ，Classic 8561啦，25.5mm 好細隻嘅啫，有翻 Breguet 嘅指針啦，成個殼就18K 金做，就一個手上鏈嘅機芯嚟嘅。咁啊呢對 Seiko 呢，都唔係第一次喺標序見到，都之前都見過。咁啲朋友都話，拍埋呢隻咧，呢隻好特別嘅呢一隻 Seiko，係以呢個價位嚟講超晒班嘅。咁亦都係屬於一位嘅標友。咁我特別嘅地方就係佢哋用一個武士刀嘅一個概念啦，而你會見到錶底嗰個殼呢，係一個好獨特嘅一個形狀嘅，非一般嘅一個形狀啦。而呢兩隻錶都係屬於同一位嘅錶主人嘅，儲齊咗一套啦，個價值亦都唔平噶。咁我相信呢位主人都對呢一對嘅精工非常之中意啦。你會見到嗰個打磨呢係超晒班噶啦，以 Seiko 嚟講，完全係好靚好靚嘅一個打磨啦。咁我諗大部分嘅款呢都俾我拍低咗落嚟嘅，咁即係希望大家會中意今集嘅內容啦。因為咁啱我就有一個 YouTube channel 啦，又咁啱去咗呢一個錶序，亦都有呢個機會可以拍低俾大家睇啦。因為有啲錶款呢真係幾難喺坊間度見到嘅。咁大家記得 like 啦，未訂閱嘅朋友記得訂閱啦。因為其實做 YouTube 都幾偉大嘅，我覺得幾大付出嘅。因為大家可能有所不知呢，拍啊，再剪接啊，有一個人做晒呢。其實講緊好似呢條片為例呢，其實閒閒地都用咗10幾20個鐘嘅，齋做呢個剪接呢。咁大家要記住做 YouTuber 嘅一啲辛酸啦，記得 like 啦，同埋真係訂閱。我未做呢個 channel 嘅時候呢，真係好少 like 啲片，但原來發現哇，原來咁辛苦嘅做呢啲片。
咁所以我自己都自問即刻 like 多咗啦，同埋 comment 多咗咯，多啲 YouTube 嘅片嘅。咁我哋今次呢條片就到呢度先啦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